呢一輯介紹點樣去拆頭碌。預備六角匙10mm、5mm 同埋3mm，一支尖嘅筆愛嚟做記號用嘅。前碌呢一個呢，就係 wheel connector， 佢裏邊呢就有一條彈弓，有一頭一尾嘅，所以喺拆螺絲之前呢，要記低呢一個彈弓條尾嘅位置。呢度呢有3個窿，代表3個程度嘅張力。一呢就係鬆啲，二呢就係適中，三呢就係最緊嘅。首先用支尖筆喺螺絲位嗰度做一個記號，個記號係指向2號嘅位置，2號窿嘅位置。黑色領掣嗰度都做一個記號，然後用六角匙扭開中間嗰粒螺絲。呢個時候就可以慢慢咁樣拆開黑色呢一個扭掣，要小心啲，裏面有一條彈弓會彈出嚟嘅。話好未完，條彈弓就飛咗出嚟。而家就將對面呢個 wheel connector 嘅 lock 呢就褪出嚟，將呢一個 lock 呢就放埋一邊先。而家呢就將呢一個剎車掣呢就拆咗出嚟先，用六角匙扭開上下兩粒螺絲。將個剎掣拆咗佢出嚟，個剎掣係會黐住條臂力線嘅。而家呢就用10mm 嘅六角匙呢係順時針嘅方向去拆咗呢一個前碌出嚟，記得係順時針嘅方向。條軸心呢都幾長下嘅，所以呢一個步驟呢都擰好耐下嘅，要俾啲耐性去扭。哦，搞掂晒，好嘢！